我嘅人不嬲都出名公正噶嘛，你同意啊？同意，非常同意，公平、公正、公開。咁就嗱，大佬你一出現已經，我見網上好多 flag 嗰度已經又話你咩亂咁揀人啊，又話唔係啊，亂咁揀人，唔識唱歌走音就要，係咯。咁我諗大家都應該理解，就全民造星呢個節目唔係淨係揀唱跳嘅人嘅，咁樣貌都緊要啦，個性都緊要啦。咁可能啱啱嗰位寫 comment 嘅咧就以為我去唱得唔好我就唔揀佢，其實唔係嘅，可能佢個樣唔夠好，可能佢嘅性格唔夠好噶嘛，係咪先？啱嘅。例如唱歌啊、跳舞咁樣，咁跳舞我就係完全唔識嘅，係完全係真係喺度摁咁樣嘅啫。當我對你有期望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你係俾我嘅力。當我對你有期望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你係俾我嘅力。當我對你有期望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你係俾我嘅力。